有句説話叫做請神容易送神難，真係唔好為咗解決問題就亂咁請神翻屋企。我講個朋友嘅經歷俾你聽下。嗱，佢開頭咧都係請神翻屋企嘅，覺得咧啲事事順利啦，生意咧仲係好好嘅。咁過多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覺得生意咧開始咧停滯啦，冇咁順啦。佢咧反而咧唔係自己檢討自己，佢只係咧不斷咧去請一啲唔同嘅神明翻嚟。開頭咧佢就請一啲財神啦，後期裏邊咧佢就請四面神啦。再耐啲嘅時候咧，又見佢請個觀音啦，跟住咧又請象神喎，咁咧又請狐仙喎。總之大大小小，大約咧就我諗都請咗10零個神咯。咁咧搞到咧成個神壇咧就好滿嘅，好似呢個雜貨鋪咁樣嘅。去到最後咧，佢自己盤生意咧都係一潭死水，點搞都冇乜氣息嘅。咁但係咧佢屋企咧開始有啲奇怪嘢發生啦。開頭咧就成日聽到好似有啲膠袋聲，扎扎扎扎扎，以為啲老鼠又摷緊嘢啦，但係揾過又真係冇嘅喎。後嚟咧佢屋企6歲嘅小朋友咧開始有情緒病啦，咁咧夜晚咧瞓得唔好啦，經常發脾氣啦，學習係一定跟唔上，所以咧成日咧都係俾學校嘅老師投訴嘅。咁但係呢個小朋友之前咧其實係好活躍、好精靈嘅，咁依家佢就覺得屋企嘅氣氛咧就越嚟越差啦，個家咧好似越嚟越唔安寧。最後咧我朋友咧都頂唔順啦，就揾我幫手啦，我就叫佢拍個視頻俾我睇。咁我一睇之後咧，我一望咧我就哇！你屋入邊咧有個觀音，你個觀音咧其實入邊嘅神明咧唔係觀音嚟㗎，所以你個神壇嘅氣場咧係亂到亂七八糟，係互相喺度衝撞緊㗎。我同佢講，你唔係喺度誠心咁敬奉緊啲神明，你係同啲神明咧喺度做緊交易，講緊條件啊！你應該咧之前咧就同啲神明講嗰啲條件，冇遵守承諾，咁所以呢一種咧就叫做陰債未清，求神不靈。最後咧我就幫咗個朋友啦，幫佢還神啦、送神啦，啊幫佢請啲神明過嚟幫佢解罪業啦，前前後後咧做咗10幾次，咁成個屋企咧個關係已經和諧翻晒啦。最好一樣嘢就係小朋友嘅情緒病咧，慢慢已經開始康復。各位朋友，你記住請神翻屋企之前咧，記住咧諗清諗楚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搞得唔好咧，就會變咗陰債未清，求神不靈。記得分享同埋留言陰債，老師會協助大家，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